但係就冇辦法擺脫馬克伊頓同奧拉祖雲嘅宿命，輸咗比賽。西部半決賽馬刺同木狼嘅第一場，或者會係未來多年雙方競爭嘅開端。呢場係法國高塔之爭，亦係人類同外星人嘅交手。11分15板12封嘅雲班耶馬贏咗對位，贏到史上季後賽單場最多嘅封蓋紀錄，但係就冇辦法擺脫馬克伊頓同奧拉祖雲嘅宿命，輸咗比賽。即係比賽開始嗰陣，木狼仲係想先等高拔同雲班耶馬肉搏下。由於高拔只有籃底影響力，雲班退守禁區，遇到被強攻，鋒衛收縮協防，木狼嘅內線進攻收效唔好，出手區域亦都從第一節狂轟內線到後來不斷外擴。木狼喺第3、4節用咗兩套完全唔同嘅策略。第3節，咁既然進攻嗰陣時高拔喺度，雲班唔出嚟啊嘛，咁高拔乾脆就喺外線專心做掩護，將掩護質量提高，為外線射手創造更大嘅出手空間，希望用3分吸引雲班防出嚟。不過呢一節木狼3分波只有9中1，單節得分仲不如馬刺，呢個計劃似乎行唔通。於是喺第4節乾脆唔用高拔，換小陣容嚟打，列特蘭道同艾華斯喺高位做擋拆。由於佢哋都有射程，咁雲班必須要出營，咁馬刺嘅內線空間就出現咗。艾華斯同埋蘭道仲可以利用錯位壓入籃底。雖然雲班唔係話每一次都協防唔到，但係整體嘅成功率木狼呢邊比前3節都高，證明方法啱咗。而防守端仲係要鎖雲班，蘭道同麥丹尼奧斯輪流嚟肉搏，佢哋唔係話完全可以限制住雲班，只係因為雲班喺成個下半場只係唞咗2分鐘。但凡馬刺將哥尼特放上場，木狼就不斷攻擊佢腳步慢。雲班打嘅40分鐘消耗太大，馬刺主教練莊信亦都貌似冇乜好嘅方案去替代。如果講細節呢，艾華斯帶傷出戰，減少咗加速同對抗，佢負責球隊嘅外線投射同陣地戰節奏，而代佢正選嘅山龍呢，就彌補咗突破攻擊。干尼嘅3分投射能力，麥丹尼奧斯嘅對位優勢，蘭道嘅力量同經驗都展現到出嚟。至於馬刺陣中，除咗雲班，其餘嘅都係地球人。呢個賽季馬刺因為雲班進步太快，衝冠計劃提前，其實陣容打造仲未完成。如果要變，霍斯嘅速度要保證，始終對方嘅陣容咧係迪雲申素報銷，杜森武傷缺，艾華斯有傷，係有防守漏洞嘅。呢場迪倫下巴嘅衝擊就已經充分證明咗。而喺內線輪換上面咧，哥尼特呢一點係要斟酌，慢係好攞命嘅。奧尼尼克同埋卡特拜仁係咪可以一試呢？喺另外一邊，數字人陣容短板比較明顯，可以用嘅人太少，哪怕喺正選都仲有奧比利呢一個缺口。因比迪嘅健康又打咗折，大敗於力搏可以理解。數字人冇得揀，只能夠圍繞住恩比迪呢一個點必須要打出嚟，如果唔係，佢哋就冇強點牽扯。